但係如果你成日都好似嗌有啲嘢棘住咁樣咧，要分別有兩樣嘢，一就可能佢係真係俗親，二就會唔會話胃酸倒流。如果無論幾時都好，就咁普通口水傾下都咁咧就要小心啦。歡迎大家收睇由安樂居呈現嘅不老80。今日咧同大家講講咧，可能你哋平時都冇乜點留意嘅，就話啲老人家咧有時食嘢啊會俗親啊嚇。咁其實俗親係咪真係咁嚴重，或者係一定要屋企人會原來要大家留意一下咧嚇？咁同埋咧，其實俗親咧同啲老人家吞嘢有啲乜嘢關係，有啲咩影響咧？咁仲有講啦，係咪老人家年紀大咗就一定會有吞嚥問題，或者係俗親咧？同埋會點樣影響到佢哋將來嘅一啲生活質素啊，或者健康問題咧？嗱，今日好高興咧，就係請嚟三藩市消防街衛生局嘅醫務總監白幹明醫生上嚟同佢傾下偈。白醫生，好高興又見到你啊！今日咧同大家講一啲真係隨時喺屋企都會發生嘅一啲問題，老人家就係俗親啊！咁嗱。好多時老人家食嘢俗親或者飲水俗親，有啲屋企人你會覺得，係咁噶啦，老人家可能腦退化，即係唔係腦退化，即係老化，即係吞嘢嗰個退化咧，就可能會容易俗親。其實係咪咁簡單咧嚇？當然唔係咁簡單啦。佢喺某程度上 ，OK， 你話佢嗰個吞嘢嘅能力會唔會，佢吞嚥嘅能力會退化的話，係咪有分別㗎？其實吞嘢同埋俗親。因為佢吞嘢吞得唔暢順，基本上入錯窿啊嘛。前邊基本上我哋我哋嘅氣管亦都有食道，係咪？咁啊氣管咧，我哋吞嘢嗰陣時候咧，佢就將個氣管咧係閂埋咗佢，等我哋食嘅嘢、飲嘅嘢就順遂入去我哋個食道，咁就唔會入錯窿啊！真係。如果萬一佢一唔小心將食嘅嘢或者飲嘅嘢，輕輕咁揩到入到去我哋嗰個喉嚨的話咧，即係入去入肺嗰條管的話咧，就馬上我哋就會咳㗎啦。呢個係一個自然嘅反應嚟嘅，係一個保護性嘅反應嚟嘅。咁如果失去咗嗰個反應，就大件事啦。吞嘢其實係好複雜嘅裏頭，吞嘢其實係一個。嗰個自然嘅反應咧，就係又要閂埋嗰個前面嗰個喉嚨啦，前面嗰入去肺嗰條肺管啦，然後仲要打翻開嗰個食道。咁其實然後又要一條脷慢慢即係擁啲食物入去吞，用個水咁吞入去，其實係一個好複雜嘅一個程序嚟嘅。咁所以呢個程序全部咧，我哋個腦咧係唔需要我哋話我而家閂埋，我而家擁啲嘢落去，我而家吞，唔係咁啊，全部係自動化㗎嘛。咁呢個自動化就喺個腦裏個核心嘅深處嗰度係主管嘅。如果嗰笪地方萬一有出錯，例如乜嘢咧？例如尤其是中風，輕微嘅中風，白金遜又好，甚至失智症，呢三樣嘢都會導致佢就算其他問題導致嗰個腦嗰個地方開始有退化的話咧，就開始會有問題啦。咁我開始會成日都會覺得點解唔咁暢順，好容易俗親啦。所以就係話老人家俗親係有頭先嗰啲原因嘅，就唔係話佢年紀大咗就一定俗親咁樣。冇錯啦，係啦。咁當然你話佢退化 OK， 咁退化要睇個原因㗎嘛，係咪？就要了解個原因咯。咁其實即係老人家食飯嘅時出現呢啲嘅情況啦嚇，代表係咪會唔會即係真係普通嘅俗親咧？但係其實可能已經有一啲嘢大家要留意，或者一啲好嚴重嘅疾病。頭先你講嗰啲啊，咁你睇下佢係咪成日都係咁樣？不如耐唔耐，我同你都會啦。即係譬如話我食得太快，講嘢喺度一路食嘢嗰時候講嘢咁，個個人都會，由細到大都會。所以要睇下佢係咪係嗰個率啊，係咪時食一個禮拜有幾多次，係咪？一個月有幾多次？耐唔耐冇所謂。但係如果你覺得佢成日都係咁樣，每日每晚，甚至有時你見到佢咧係會習慣開始咁咁樣咧，就開始要小心啦。因為平時你同我唔會咁樣噶嘛。但係如果你成日都好似嗌有啲嘢棘住咁樣咧，要分別有兩樣嘢，一就可能佢係真係俗親，二就會唔會話胃酸倒流。呢個咧就要揾醫生嚟到真正嘅問清楚，究竟尤其是譬如話佢夜晚瞓咗覺之後起身就硬係個喉嚨覺得唔舒服，或者食完嘢。又覺得有酸酸地嘅感覺咁就可能係胃酸倒流。但係如果無論幾時都好，就咁普通口水傾下都咁咧就要小心啦。嗱頭先講到俗親就係因為我哋嘅吞嚥啦，即係吞嘢嗰個。
嗱，如果有啲長者其實不嬲已經一段時間有吞咽嘅問題啦，但係又冇去理喎，其實點樣影響到我哋健康咧？哦，咁啊大問題啦！講個心理先，心理問題先。心理問題就係佢開始覺得咧食嘢好容易逐親咧，佢慢慢開始會知道會食啲乜嘢容易會逐親啲，跟住開始就唔食啦。哦，OK。咁咧影響佢營養啦，或者有時飲啲水，佢又驚住飲啖水又會逐親，就唔飲水添，就更加大問題。一唔飲水脫水，導致好多不同嘅問題，影響個腎，影響血壓，係咪？咁你又營養又影響血壓，咁啊慢慢越整越差咯。甚至有時吞藥都吞得唔係幾好，就算唔食藥添，係咪？咁所以咧慢慢會有呢個問題啦。呢個就基本上佢係心理上邊一個問題先。第二，如果佢真係事實上佢係成日入錯窿，係咪好唔聽？就由應該入去食道嘅入咗氣管，咁開始咧變咗佢成日開始肺炎啦。佢唔係淨係咁簡單嘅，佢直情係會發燒，然後見到佢哇成日都有肺炎嘅炎症，呢個就基本上就係個叫吸取性嘅一個嗰個肺炎啦。英文叫 aspiration pneumonia。好多老人家到真係真正為點解會走咧？你見到佢好死亡症裏頭咧，好多時都係肺炎走。咁肺炎裏頭好多種，而呢個吸取性嘅呢個 aspiration pneumonia 咧係其中一個幾常見嘅一種。其實頭先你講到咧，有啲人可能就係因為驚逐親就唔想食嘢或者唔想飲水，但係會唔會都有啲另外方法可以幫到咧？譬如就可能將啲嘢攪爛佢啊，或者啲水係整一啲結啲啊，等佢飲嗰陣時會冇咁容易逐親啊。有呢個方法，但係未做呢個之前咧，一定要同一個我哋叫 speech therapist 啦，就係語言治療師啊。其實佢講話就係語言啫，但係佢亦都管埋吞咽嗰個能力嘅，做一個評估，做一個好好評估。咁佢哋就會建議應該食啲乜嘢，唔應該食啲乜嘢。嗰個好緊要，做呢個評估。如果最嚴重嘅話，佢真係如果吞咽係非常之危險嘅話咧，即係驚佢一食咗啲嘢一逐親又隨時入咗去肺，咁可能就要插喉㗎啦。係啦，咁我第一開始就要試下一定要用鼻胃喉啦。然後如果真係冇辦法啦，譬如話即係盡量做嗰個 speech therapy，即係佢語言上嘅做一個理療啦，係嘛？就試下佢可以慢慢會醫翻好。當然要同埋醫生一齊合作去了解究竟咩事啦，係嘛？如果醫唔到的話咧，變咗咧冇辦法啦，以後就要做咗個基本上係個胃管，唔係淨係通過鼻落去啦，真係要做一個手術開個窿，俾胃管以後咧淨係可以擺營養奶，咁就差啲咯，係變咗淨係俾佢嘗試，即係淨係飲下濕下個口啊，淨係俾啲少少嘅嘢食啊，食完之後要等佢拎翻出嚟啊，唔好俾佢吞啊，咁當然咁樣就變咗生活質素就會差好多啦。係，我記得嗰陣時你都同我分享過，就係有一啲叫 comfort care 啦。而家有啲長者佢真係吞唔到嘢啦，但係佢又好想食嘢，好想食即係嗰啲味又好。咁我記得你嗰陣時講過話係俾佢食嚼完啊，跟住掠翻出嚟。係啦，嚼完掠翻出嚟，唔好俾佢吞嚇。咁啊有時啲老人家就唔覺意吞埋嘅，咁啊嗰就好危險啊嚇。咁所以一定要睇住佢，唔好意思咁話嗱，你記住吞翻出嚟啦，即係佢會唔會自己做咧？咁你要睇下佢失智症啊，佢有冇咁嘅能力，佢真係記得會吐翻出嚟啊！咁所以一定要睇住嘅。嗱，當然頭先你講過啦，逐親啊或者係吞咽嘅問題咧，係有好多唔同嘅病或者情況影響到㗎。其實冇一啲嘢可以預防，或者係有啲咩運動啊，可以運動我哋嘅喉嚨啊，或者會唔會有啲咁嘅嘢？但係其實呢個就難啲咯，呢個就難啲咯。咁其實基本上你就想佢預防唔好中風啦，所以都要翻去日常生活，控制自己嘅血壓好緊要。血壓其中一個。如果唔控制自己嘅血壓咧，就影響佢中風。中風就算好微嘅中風，唔知道咩事都好咧，係我之前講過話，有時會係無形中嘅，唔知道嘅，即係佢少少輕微中風咧，都會導致糖尿病啊嗰啲全部都係啦。嚇，同埋如果醫生係叫你話一定要食稀血劑嘅，咁你就要食翻，係嘛？如果唔係，又好容易會血栓，血栓亦都會影響會中風嘅。即係又還原基本步啦，都係最緊要控制我哋三高，又或者係盡量希望唔好有三高添啦，係咪？如果有嘅話，一定要好好咁控制，因為真係會影響到我哋身體其他嘅疾病啊！今日多謝晒白醫生上嚟介紹咗咁多啲關於吞咽啊同埋逐親嘅問題，多謝你。係，冇講。多謝晒白醫生啦。咁其實咧，安樂居咧都會有一啲服務可以幫助到喺呢方面嘅長者，譬如我哋都會有一啲
語言治療師啊、物理治療師啊、職業治療師喺各方面可以幫到佢哋啊，又或者係食嘢方面係咪可以整一啲腍啲啊，或者其他可以幫助到一啲有吞嚥問題嘅長者嘅。咁最緊要咧就係話同屋企人嘅溝通啦。有時因為屋企人可能佢哋唔係太清楚一啲長者一啲問題，可能覺得逐親好小事啦，好普遍啦。咁但係安樂居嘅職員因為比較有經驗咧，就可以提醒屋企其實呢方面咧，大家要留意一下啦。